今次咧我就係負責呢個部分咧，就係講關於有關東方閃電喺香港嘅一啲嘅情況。咁其實咧就頭先蔡牧師咧咁講咗有關中國嗰方面嘅情況啦。咁佢用好簡短嘅、好扼要嘅講咗一個咁嘅情況。咁我就講翻香港嘅時候咧，咁亦都係討論翻佢可能咧就係我知佢隱蔽啦嚇，但係而家我哋就會講到佢可能喺蒲出水面嘅嗰刻啊，即係喺香港做嘅嘢。咁呢度見到啦，就係東方閃電啦，呢個嘅異端嘅教派嗱，佢哋都做得好認真嘅，有個 logo 俾大家睇下，即係咁咧。其實咧喺香港嗰度咧，佢一般嘅出現嘅時候已經係都係用全能神呢個名，咁亦都曾經佢出過嘅刊物咧係用呢個晨星出版社嘅呢一個嘅名字。咁但係大多數嚟講咧，我哋應該香港人見到嘅咧會係實際神啦，又或者全能神教會。咁至於佢點樣實際法咧，咁會留待翻滕師母去應該喺教義嘅嗰段嘅，佢會講到。咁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原來呢個東方閃電好實際嘅咁你即係聽下佢點解咁實際咁吸引人啦。咁佢其實喺香港嘅活動係幾時開始呢？據我哋所知啦就喺10零年前咧，尤其是係約莫係2002年度啦。咁其實喺香港就會出現咗佢哋嘅一啲嘅動作。佢哋係點呢？佢哋喺教會一般嘅正常主流嘅教會嘅外邊呢，就係派發佢哋嘅傳單啊，甚至或者係寄發到去一啲好重要嘅神學院或者係教牧嘅寫字樓咁樣去俾佢哋嘅書仔。亦都咧喺呢個時候，即係2002年之後咧，就會陸續開始咧有啲教會咧係俾佢進行一啲滲透入侵嘅工作。咁可能呢部分咧即係點樣詳細點滲透呢？係滕師母嗰個部分會交代啦。佢派發嘅時候咧，其實佢派發咧個特色咧都係同翻蔡牧師頭先所講嘅一樣啦。佢哋裏邊係充滿咗憤恨嘅。佢憤恨嘅對象咧呢次咧就係向住即係教會啦。咁佢就話咧。呢段係佢哋嘅説話啦。我們將許多人受懲罰嘅事實都系統地整理了出來。我們將整理的受懲罰之人的範圍是天主教與基督教的各宗各派。咁指住係傳統嘅，係主流嘅係。而佢哋係話啦時間僅是從1993年至2002年，地區包括24個省與直轄市所搜集抵擋全能神遭懲罰的事例共1萬餘例。咁佢就喺本書嗰度咧，其實咧就係攞咗800個，咁就呢本就係佢哋嘅派發嘅書啦咁就當時嘅。咁最主要就係話呢啲，總之你哋正統如果抵擋我嘅話咧，就會遭到好多嘅唔同嘅一啲嘅懲罰嘅例子啦。咁而呢個就係佢當時嘅由2002年到2012年之前咧，大概嘅工作都係呢一種嘅意識形態甚至係即係嗰個活動啦。咁但係喺而佢嘅做法咧，就係用一種摸底鋪路嘅方法啦。咁呢個應該滕師母會等一陣會詳細少少講啦。即係入到去個裏邊，就係嚟到主流嘅教會嘅裏邊嚟到去偷羊啦，嚟到去搶羊啦。但係咧，佢只係一路喺度擴展緊，只係一啲區域性嘅擴展，就冇一個即係好大嘅質嘅變但係喺2012年嘅時候咧，就喺一開始我其實喺年頭嘅時候咧，已經收到好多唔同嘅報告啦。咁就話佢哋嘅工作就已經越嚟越更加加劇，越嚟越多啦。開始收到好多佢哋嘅報告咁樣。個傳教嘅方式咧，就似乎又唔係好大嘅變化，但係個力度就一路加強啦。佢哋嘅親人都會俾佢拉翻去佢哋聽佢哋嘅道理。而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整個就算佢頭先講緊2002年到2012年咧，佢哋嘅發展咧係點樣咧？其實係好難知道嘅，因為個隱密性係非常之強嘅。咁我都收過一啲嘅個案，我想去調查、想去睇咧，其實都係非常難嘅。基本上係好似一個特務組織咁，你係好難去到同呢個仲比國內嘅家庭教會咁更加隱蔽咁好難揾到嘅。咁但係喺呢個12年嘅年中嘅時候咧，就開始就有啲嘅問題出現啦。
佢就開始咧就已經用呢個末日大災難呢一個嘅題目咧嚟到成為佢哋嘅傳教嘅素材。約莫係年中到啦，2012年嘅年中啦嚇，咁佢哋就會嗰啲成員之間咧就不斷咁樣去傳今年就會喺2012年嘅12月21號啊，就會有呢個大災難啊，就會有一啲咁樣嘅就會應驗咗啦。全能神咧佢講嘅嗰啲嘅嘢咧就會應驗啦，我哋會翻嚟，就會係我哋嘅時間啊咁樣。咁就而佢哋當時指向嘅日子咧就係12月21號嘅。咁就變咗咧，開始就已經所講嘅嘢、所傳嘅嘢咧，已經係有少少嘅變化。佢之前都有講災難，但係冇一個指定咁清晰嘅一個情況。咁而所以咧，嗰個就當時時代論壇咧，亦都喺上年嘅年中到啦，即係接近年尾嘅時候，都已經出咗一個嘅報導啦嚇，就係話呢個東方閃電咧再度活躍香港。咁佢哋用緊嘅材料咧就係呢啲啦。咁呢個咧就睇唔到啊，睇唔清楚你哋個 mon 嚇。咁其實咧就有個滅字喺嗰度㗎，就係呢啲佢哋互相去傳嘅嗰啲嘅東西啦，喺香港嗰度都會傳嚇。就係呢個係一個滅人蟲啊！佢話嗱，呢個北方咧就會出現咗呢一啲嘅滅人蟲啦，咁樣咁就係咧證明咧今年咧係會有事發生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佢會傳咧，就係話嗱，其實咧美國嘅太空署咧都已經證實咗咧係會有隕石咧嚟到影響呢個地球，不過又被撳住咗嘅啫。嗱，你睇下而家呢個太陽隔離係咪有個星啊？咁樣佢就話呢個係叫黎比路星啦，咁樣咁就用呢一啲嘅即係網上嘅資訊咧，我都唔知佢邊度抄翻嚟，不過網上係好多㗎嚇，咁就係不斷嘅去傳呢啲，咁就。一陣間咧，到最問嘅時候即係12月21號之前咧，都話呢個澳洲總理咧又曾經講過會有世界末日啊咁樣，咁都係有講，即係一路都係吹呢個嘅世界末日呢個風氣啦嚇。咁而喺當時嚟講咧，佢就開始有啲嘅變化啦。佢過往係正如頭先所講係隱蔽嘅作工啦，但係而家咧就開始就有啲改變啦。喺11月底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喺香港咧舉行咗佢第一次嘅公開嘅聚會。咁呢次嘅聚會咧個對象咧就喺一啲非信徒，地點咧就喺深水埗嘅一個嘅地方，咁就舉行呢個公開座談會。主要嘅題材就係講末日啦嚇。亦都講到咧，如果你信佢哋嘅話咧，就能夠去得救嘅。另外咧就係喺12年嘅10月2號啦，咁佢就全能神教會就舉行一個咧另外嘅，都係佢第一次嘅座談會。咁呢個座談會講嘅咧就係對象咧就係一啲信徒啦。咁講俾啲信徒知咩咧？就係你哋不嬲信開嗰個咧，其實就唔係咁。即係嗰個概念唔係咁啱嘅，其實就神已經翻咗嚟啦，咁就慢慢就將嗰啲人嘅信念咧，去希望咁藉住嚟改啦。咁當中亦都提及到頭先講嘅嗰個滅人蟲啦，同埋嗰個黎比路星。咁嗰日咧，咁我有機會咧就去到嗰度，咁知道咁嘅情況梗係佢公開喎，咁我梗係去啦。咁我就去咗嗰個地方，就參與咗佢哋嘅呢一次嘅聚會。咁呢次就算佢第一次啦，咁亦都喺嗰次嘅機會嗰度咧，咁我有機會同佢哋台上嘅講者去溝通下，咁亦都佢又好好啦，咁送一本書俾我咁樣咁等我去攞到佢哋嘅頭先蔡牧師都講過啲著作其中嘅著作亦都係即係佢隆而重之咁俾我㗎。佢話你真係要翻去要睇喎咁我咁我當然係應承佢啦嚇，咁我事實一定要睇嘅。咁喺呢次聚會之後咧，之後佢好多嘅唔同嘅動作啦，亦都喺公開嘅場合咧開始就派發一啲最後的船票我呢度都有嘅呢個最後的船票大家即係末世如果你派佢通街就派呢啲最後的船票啦，就係邀請人哋返佢哋嘅聚會。咁呢個就係佢哋聚會嘅時候嗰個講座啦。咁我喺當中啦，影得一幅相，佢就唔俾我影啦。咁好多而家即係嗰啲傳媒用緊嘅一幅相就係嗰幅咁呢個就係佢哋嘅聚會嘅地方，就喺深水埗嘅海壇街235號嘅
豐盛大廈3樓啦嚇。好啦，喺12月底啦嚇，嗱，咁我哋知道10月21號就過咗啦，過咗佢哋嘅所謂嘅末日啦。咁過咗呢個末日之後咧，其實喺教裏邊咧，就裏邊嘅答案咧就好簡單，佢就話其實我哋一早已經話咗唔係10月21號㗎啦咁樣。咁原來咧後尾我哋睇翻清楚啲，佢呢個最後船票咧，原來上船嘅日子又係唔係10月，即係唔係呢個2012年喎？佢話寫住2012以後喎，即係都幾即係幾叻㗎佢嚇，識得玩呢啲招數啊！咁所以喺呢個之後咧，佢哋嘅工作係繼續嘅，繼續可以用呢張船票嚇，呢張船票都仲有效。咁佢用咩方法咧？就係喺唔同嘅地方嚟到擺嗰啲嘅街站啊，就係擺嗰啲最後船票啊咁樣，同埋咧擺啲嘅邀請卡，就邀請人翻去嗰個佢哋會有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嘅嗰啲嘅聚會。嗱，呢個係最後嘅船票啦，呢個係佢其中一個，呢個係佢第一張流傳嘅，所以我就打出嚟啦嚇。呢個喺旺角啊，咁認住呢個嬸嬸同呢個左邊坐低嘅嗰個人啊嚇。咁佢哋用嘅方式咧，而家大概都係用呢種嘅方式，一個易拉架，咁一般係2個嘅，有陣時係1個啦。咁一張台，咁就會台面上面咧就會放晒呢啲最後嘅船票喺度啦，有啲嘅卡啦，同埋而家咧近期咧就會多緊2份報紙嘅，等陣會講嗰2份報紙係點嚟啦。咁呢個就喺天水圍嘅，咁會講嘅都係末後嘅方舟呢個題目啦。所以而家其實咧呢種嘅街站，我想問下大家，你哋有冇撞過呢啲街站啊？都好多嗬，好似有啲一區多點添啊！有啲咧即係睇下一個重災區會多啲㗎，即係有啲嘅區咧就會少啲啦。灣仔度個區都會有㗎。咁佢會派一張咁嘅卡，咁嘅卡之後就會約你啦。咁佢又係約咗我喺呢個1月19、20號去，咁我當然又係去下啦嚇。咁我又去啦，呢個就係佢嘅經歷見證分享會嚇。咁其實如果你上到去嘅時候咧，原來而家唔係搞緊，即係重點唔係搞緊2012嗰個末世信息啦。佢就喺度分享佢哋嘅見證。咁我上去嘅嗰日咧，呢日係平日嚟嘅。咁佢就重門深鎖啦。咁已經係有少少改變啦，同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咁我撳鐘亦都冇人應嘅，嗰個大鐵閘鎖住啊。咁呢個就係佢嘅地方啦。呢日就應該1月20號嘅嗰一日嚟嘅，咁我去到嘅時候咧就冇得上啦，因為我原來咧就雖然佢邀請咗我，不過佢知道係我嘅話咧，佢已經知道係即係有一個咁嘅人啊嘛嚇，咁成日都去佢哋嗰度，咁而咧佢哋嘅評論咧就係話我嘅即係同我講我嘅人性唔好咁所以就冇得去啊！呢個咧你見到呢幅相咧，裏邊有3個佢哋嘅成員喺度。左手邊嗰2個咧，其實就守住門口嘅，咁就有2個喺度啦嚇，擰轉面嗰個啦。當然我有佢正面嘅樣嘅，唔方便俾大家睇。咁但係有一個已經出咗鏡啦。既然係咁咧，就你右手邊嗰個垃圾桶旁邊嗰個咧，其實喺度做緊咩咧？佢就擺個相機喺度影緊我嘅。其實咁嗰日都好好玩嘅，我哋喺度互相咁樣嚇，即係。咁佢就係頭先咧喺旺角嗰度擺街檔嘅其中一個嚟嘅。咁另外嗰個嘅嘅婦人咧即係坐喺嗰個成員咧，其實都有喺度嘅。佢仲係第一個衝落嚟嘅添。咁佢當時我問佢乜你係唔係全能神教會嘅人啊？咁佢仲同我講，我唔係，我住喺10樓嘅啫嘛咁樣。即係佢哋嘅教會嘅特性就係即係基本上都冇佢係真㗎。好啦，咁而我哋知道咧，正如頭先蔡牧師講啦，喺國內裏邊咧，佢哋係有好多新聞出嚟。最主要嘅問題係佢哋係即係集體走出嚟咧，就去政府機關嗰度。咁有陣時會拉啲橫額，話咩老天爺真係翻咗嚟啦咁樣嘅一啲嘅橫額，就去呢個政府部門嗰度。咁佢哋真係宣揚咧，即係大紅龍係要被呢個嘅俾佢哋征服咁樣㗎。咁所以喺國內咧，喺嗰段時間咧，係有唔同嘅省份咧，都好關注呢件事。咁而香港咧嘅新聞咧都有報導啦嚇。咁其中香港咧亦都同樣啦，除咗報導國內嘅消息之外咧，香港亦都有報導啦。喺10月17號嘅時候咧，《蘋果日報》咧就以頭條啦嚇，就報有3個末日嘅教派
咁而其中一個就係東方閃電。咁而呢個記者咧，其實一路咧都有跟進呢件事。咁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個記者佢喺跟進嘅時候咧，因為佢直頭臥底咁啊嘛，我同佢一齊入去嘅，因為10月2號咁一齊入去。咁佢就臥底啦嚇。但係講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喺佢自己都表達翻咧，有一次佢參與嘅時候，佢到最尾佢自己都好似受到迷惑，都好似即係佢需要人哋去輔導翻佢。咁所以嗰個即係迷惑性係非常之強嘅。一個記者預備就係做呢樣嘢，都會有咁嘅情況。咁而《星島日報》亦都會有連載啦嚇。咁當然啊，即係喺個成件事嘅裏邊咧，媒體只係報道咧喺末日嘅嗰個10月21號之前嘅事，之後咧已經差唔多，因為冇咗個特別嘅新聞價值啦。咁所以喺坊間咧，你就好少會見到，你只有見到嘅咧就係真係東方閃電喺個街站嗰度俾大家睇到嘅啫。咁而蘋果嘅一篇嘅報導嘅裏邊咧就講到啦嚇，佢哋講嘅末日嘅災難咧就喺情人節嚇，咁就快到㗎啦嚇。咁當然啦嚇，好浪漫嘅時候嚇，即係不能同月同日嚇，但願嚇，即係嗰啲咁樣好浪漫嘅事啦。咁但係事實嚟講咧，佢會唔會真係再講末日咧？我哋都唔知。但係咧，佢哋有講過，而家其實佢哋已經成功咗㗎啦。因為點解咧？因為藉住末日呢個信息咧，佢哋全能神翻嚟呢個消息咧，已經即係透過呢啲嘅公眾媒體咧，已經係發布咗俾全宇知道啦。全宇宙嘅意思，即係其實佢已經成功咗㗎啦。無論係負面正面都好，佢已經成功咗。佢係咁樣同嗰啲信徒講，所以佢哋係都幾善於狡辯啊。咁又俾佢過咗啦。對啲信徒嚟講啦嚇。好啦，咁而喺另外一個變化就係頭先蔡牧師都提過啦。佢喺1月26號嘅時候咧，即係上個禮拜六，佢就係喺兩份即係都幾正派嘅報紙啦。南華早報同埋呢個信報咧，都以耶穌的再來為題目咧，刊登個全版嘅廣告，咁係成版嘅。咁就裏邊咧，其實都係講佢哋嘅話語嚇，佢嘅特點啊。咁而好啦，咁講到喺即係成個過程，咁但係佢而家發展到喺呢個階段咧，佢最新嘅動作咧就係呢一個嘅賣報紙呢個階段。咁我想講講就係全能神嘅成員喺香港嚟講，佢大部分嘅來源係咩咧？其實喺好多個部分咧，喺我所接觸咧，其實佢哋以前即係已經係即係喺內地已經信咗呢一個嘅全能神，而佢移民嚟香港嘅，係有一批咁樣嘅信徒嘅。另外一批咧就係本身佢係教會嘅成員，但係佢係俾呢個全能神嘅教派用一個嘅摸底鋪路啊，咁樣用偷羊嘅方法俾佢拉咗過去。另外咧就係有啲咧就係藉住有啲內地信徒係全能神嘅教派嘅，但係佢有香港有親戚，咁佢就會邀請咧一啲嘅人去同佢嘅親戚嚟到去講全能神嘅，咁佢都會用一個咁嘅渠道嚟到去同佢傳嘅。而另外咧，就而家係最新嘅方法咧，就係佢喺街站又好，或者係用洗樓嘅方法都好，就派嗰啲全能即係最後的船票啊，喺佢自己嘅社區嗰度啊，咁嚟到去揾一啲甚至係未信嘅人。咁頭先呢3個都係好多都係信主嘅，但係而家佢甚至係向一啲未信主嘅都會埋手嘅。好啦，咁佢其實全能神教會喺香港嘅結構同埋個規模係點咧？咁樣我哋知道咧，其實佢個大部分嗰個活躍嘅地方咧，係一啲叫做邊緣一啲嘅新市鎮啦嚇。最大影響嘅，暫時我所知嘅係北區，跟住咧就係新界嘅西北區，即係屯門、元朗、天水圍。跟住會係九龍東區、油塘、將軍澳呢啲嘅地方，跟住就會九龍西區啦，即係深水埗啊。另外就港島南區啊。葵涌、荃灣區呢啲嘅地方都會見到佢哋，而佢哋嘅特點咧就係各個區咧其實都有佢哋自己嘅一套嘅叫做管理嘅系統。咁而當中咧佢哋會有帶領工人啦，最高嘅。咁下低咧就會設有唔同嘅執事，有啲福音執事啦，有啲係叫事務執事啦，都係會有呢啲嘅職位喺佢度嘅。佢哋嘅分工。
咁而家咧其實就係喺唔同嘅地方一直佢都有一啲嘅家庭聚會點嘅，但係咧佢哋會發展到某個階段嘅時候咧，就會將呢個家庭聚會點咧就會發展成一個教會，即係人數足夠嘅。咁而家睇嚟佢能夠發展到成為教會嘅，可能係新界北區會第一個或者係新界西北區咧就會有呢啲嘅教會出現，但係其他區咧可能只係一啲嘅家庭聚會點。咁估計啦嚇，呢個真係估計嘅，因為佢係一個比較啦，真係冇一個正式嘅統計俾我哋知道。咁應該嘅人數咧係我哋估計應該係有超過1000人到啊，咁可能會更多都未定，因為有啲頭先我哋講佢嘅來源咧，嗰啲數字我哋唔知，因為喺國內嚟嘅有幾多係信咗而落嚟嘅，我哋唔知。喺教會俾佢拉過去，我哋可能會稍為有啲嘅統計。好啦，咁全能神教會喺香港嘅經費係點咧？咁其實真係好難知嘅，不過我哋淨係知道咧，佢冇同信徒收取一啲嘅定額嘅奉獻。嗱，我知道喺國內裏邊咧就冇話即係第一年啦嚇，第一年啫嚇。我係知道佢即係有講過，即係第一年唔收字咁樣啦。咁而喺國內裏邊咧，有啲就傳話佢哋一開始一入會咧就會收你2000蚊啊，又要寫保證書啊，咁好複雜嘅嘢。但係喺香港似乎咧呢個即係我哋講求方便，講求即係嘅城市咧就唔會用咁嘅方法啦。咁但係我哋知道咧，佢哋搞嗰啲活動啊，譬如大食會啊、生日會啊呢啲咧，嗰啲嘅消費咧係成員自己俾翻嘅，所以其實即係都係要俾錢，不過係即係 AA 制咁樣啦嚇。咁亦都有傳聞過咧，有啲嘅個別信徒會捐一大筆錢俾佢，咁所以佢可能會有經費啦。咁但係大部分嘅人咧參與喺當中，無論係嗰啲做頭先講嗰啲執事啊，嗰啲各個職位嘅人咧，大部分都係冇薪嘅、無償嘅一啲嘅義務工作、義工嚟嘅。咁所以嗰度嘅人力嘅嗰個嘅資源都好大嘅。咁本身其實佢係一個低成本運作嚟嘅。我睇咁耐，佢嗰個都係嗰個運營嘅架構都係好平、好低嘅啫。譬如好似深水埗嘅地方，其實好平嘅啫嘛個租金。咁亦都嗰個地方咧係裝修好簡陋嘅。而佢本身冇註冊啦，亦都即係唔使俾 MPF 啊，唔使俾保險啊，好多嗰啲已經唔使俾㗎啦。咁所以係一個低成本運作，亦都唔使俾嗰個買樓啊嗰啲各樣嘢，所以應該佢嘅經費咧其實唔係太大嘅問題嘅，即係問題就係佢點解有咁大筆錢去賣廣告，亦都想賣幾耐？咁呢筆錢喺邊度嚟咧？就真係係一個問題。咁而喺香港佢嘅特點係點咧？真係似乎咧，佢哋比較容易向一啲中年內地嘅新移民婦女去埋手，成為一個招攬嘅對象。而另外一點咧，就係佢同國內有啲唔同咧。嗱，國內佢曾經有試過公開活動去啲政府嘅機關嘅門口，咁之後會點啊？咪即刻拉你咯，係咪？咁但係喺香港會點咧？香港就唔同啦。香港係一個相對嚟講係非常之自由嘅地方，咁佢係可以公開活動嘅，所以咧佢係開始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佢唔單止係擺街站，佢仲要賣埋廣告啊，咁佢開始打呢個公關戰。咁另外佢會有傳教據點，就好似頭先所睇到嘅深水埗呢個地方。咁全能神教會喺香港嘅影響咧，社會當中當然係破壞家庭啦。我哋接觸嘅個案嘅裏邊咧，有啲係好多都係丈夫去嚟到求助。佢個問題係佢嘅太太入咗去之後太過沉迷，連佢嗰啲小朋友都唔照顧，甚至即係話當話俾佢聽，喂，你如果咁樣嘅話，我哋真係好難再維持呢個家庭喎。咁佢甚至話，不如咁唔緊要離婚咯咁樣。咁所以亦都已經真係有離婚嘅例子出現㗎啦。所以呢個係非常之嚴重嘅一個問題。另外咧就係喺教會嘅當中啦。咁喺教會界當中，當然佢係有個特質啦，就係頭先蔡牧師都有提啦，專向呢啲嘅教會嘅領袖埋手。埋咗手之後，佢哋如果呢個嘅教牧可以能夠拉到幾多人走，佢就拉幾多人。所以係會有分裂教會嘅特點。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信任危機啦。咁我哋知道咧，其實有間教會嘅牧者咧，佢都曾經即係唔應該，我唔知用曾經啱唔啱啦，即係已經係改信咗呢個嘅全能神，而亦都喺當中係引發咗佢哋嘅呢個宗派呢間教會咧，其實當中有好多個信任嘅危機，都唔知
邊一個係曾經接觸過，連教牧都會係咁嘅情況底下會跌落去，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影響到即係人心惶惶嚇，草木皆兵，因為點解？佢哋隱秘作工嘅，我哋都唔知佢幾時嚟，佢哋係一個好似特務組織咁樣。好啦，而喺當中咧，全能神教會係正如頭先所講，有一啲嘅咁樣嘅草木皆兵嚇，即係人嚟到嘅時候都唔知邊樣嘢係真嘅時候咧，就引發咗一啲嘅疑團出現啦。就係有一個嘅，我哋知道喺上年嘅12月7號咧，香港宣教會就宣布佢哋屬下一家嘅堂會嘅主任牧師咧，因為改信全能神嘅教會嘅教義而被免職嘅。同日咧，呢個嘅女牧師為呢個女牧師按立嘅基督教聖約教會咧，亦都發聲明啦，撤銷佢嘅牧師職銜。咁喺13年嘅1月3號咧，咁我哋本地有個機構就手持住聲稱呢個女牧師回轉嘅自白書舉行記者招待會啦嚇。咁但係喺1月19號香港宣教會舉行嘅講座咧，詳細交代咗呢件事，表示呢個女牧師咧並未有向佢嘅總會表達意向同埋協議。咁其實喺呢一個嘅宣教會嘅講座，或者就算我琴日咧，我都喺個講座嘅場合裏邊都同呢一個受影響嘅教會嘅一個肢體咧，佢當呢個執事咧嚟到去溝通。其實喺成件事嘅裏邊，佢哋都喺一個處理嘅裏邊。12月7號先至有呢個嘅聲明嚇。咁而成件事究竟係點樣去演變呢？咁對佢哋嚟講都係好新鮮嘅。而真係佢哋自己咧頭先所講嗰個所謂信任危機咧，喺佢而家嘅呢刻中佢都仲係覺得係即係仍然係有嗰種嗰種好似點解會搞件咁嘅事出嚟呢？其實呢間教會係受到非常之大嘅影響，非常之大嘅傷痛喺裏邊嘅。咁而除咗呢件事呢個就係佢哋嘅聲明啦。咁另外一件事呢，就係改名啦。咁曾經有傳過咧，全能神教會改過個名。喺台灣呢，我哋就有一個特別嘅咧，就係喺有啲橫額裏邊咧，係使用一個叫新歌教會嘅名咧嚟到去傳呢個嘅全能神嘅。咁睇到啦右下角嗰度用新歌教會。咁我哋唔知道喺台灣嗰度會唔會改咗叫做新歌教會，但係喺台灣有另外一啲教會又叫新歌教會嘅。咁但係呢個又係被證實又唔係佢哋。咁所以都幾複雜嘅事啊！佢有冇改到名咧？我哋唔清楚。但係而家擺住喺個台面嗰度咧，都係嗰啲書嚟嘅。所以台灣都係用緊呢啲嘅方法。佢哋台灣嘅呢個都係用嘅，都係差唔多但係佢豐富少少嘅。呢個係台灣嘅報紙，台灣佢哋都有賣報紙就係自由時報嗰度賣嘅。好啦，而我哋自己咧喺香港裏邊咧。我哋嘅3宗啦播道會、宣道會同埋浸信會咧就出咗個聲明聲明啦，就係嚟到回應嘅。咁我諗大家都可能已經有㗎啦。咁我哋知道一樣嘢咧，全能神教會其實喺香港係真係未知道佢點樣走向嘅，係向緊邊個方向咧係唔知嘅。咁個特點咧就係似乎咧佢牽涉嘅範圍比國內裏邊更加豐富，因為本身佢知道佢係一個異端。亦都佢哋係一個非常之大強動力嘅一個有組織嘅集團。我哋唔好淨係以為係教義上面嘅分別，佢係有一個好似黑社會咁樣即係一個有組織嘅集團嚟㗎。另外一樣嘢咧，佢夾雜住一個嘅中港矛盾嘅一啲嘅事情，就譬如好似我喺好多而家處理緊嘅求助嘅個案嘅裏邊咧，好多都係咧一啲有國內背景，佢係新來港嘅一啲移民咧嘅中年嘅女士，咁佢嚟到其實香港有好多嘅唔係好融入到呢個社區，甚至佢哋已經返到教會嘅裏邊，都可能覺得係被忽視嘅。亦都好容易俾東方閃電嚟到嘅時候，似乎咧喺嗰邊咧佢哋能夠產生到嘅嗰種嘅共鳴感咧更加大，而喺呢度咧就會更加引發咗一個即係會呢啲嘅人去一個脱離啦。咁尤其是而家我哋講緊中港矛盾係咁犀利，你諗下喺北區嗰度，自己係一個可能係新來港嘅移民，而感覺到香港人喺度敵視緊佢咧，其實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咁所以呢個嘅
佢哋會唔會有嗰種即係同仇敵氣啊？覺得香港人睇低佢呢係可以理解嘅。另外呢，就係一個末日情懷啦。咁似乎喺香港發展嘅時候呢，佢側重咗呢個最後船票，而家都係用緊呢一種嘅方式。因為呢，本地嘅人呢，即係香港人呢，似乎就對末日啊呢啲，即係我所辛辛苦苦建立嘅嘢，會唔會一朝就化為烏有啦？呢一點呢，就會係相對嚟講係對比較吸引啲，所以佢係會用呢一種嘅方式。另外就係香港係崇尚自由嘅地方所以咧，譬如佢擺街檔又好，佢搞嗰啲嘅報紙賣報紙都好，咁佢都係恃住香港係一個言論自由嘅地方啦、宗教自由啦，甚至係傳教自由嘅地方，所以咧佢係用呢種嘅方法。所以而家咧佢嘅問題係比較複雜嘅，係成件事係即係比以前唔同。以前我哋可以定性佢係一個類似係比較偏激啲嘅異端嚇。咁但係而家咧就係佢嘅走向會係點咧？我哋真係唔知。不過有個向法咧，就似乎佢個方向係似呢一個即係頭先蔡牧師都有講過，似法輪功咁樣佢人已經係主腦就去咗美國，又係以政治庇護嘅形式。咁佢究竟會係點樣走向咧？我哋都係即係摸索緊。